好咁啊，又嚟個復盤啦，咁啊相當刺激啊！呢個禮拜係嘛，首先星期一就冇尾盤係嘛，咁所以咧上次講到呢度啦，星期五跟住16號咁啊直接跳到20號啦，咁啊20號就冇咗19號啦，係咪咁啊？總之最後嗰啲都係 crazy 嘅係嘛，即係上次講嗰啲講嗰啲咩全部垃圾嚟嘅係咪？一路講叫你試咩位試咩位，結果低能嘅係咪？咁啊，成一路跌咗佢先啦，係咪？因為已經唔重要啊，又簡單解説，最後發生咗啲咩事咧？係咪？咁首先攞垃圾桶鏟嗰扎嘢先啦，最係幾低能啊！我想講，最後係咪？上次都講咗4小時，最後都做咗100K 出嚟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個時有價你都必須關注下啦，理論上係嘛？當我畫完第一條線，你已經知道成件事係低能嘅，係嘛？咁都唔使再畫落去啦，係咪？上次叫你留意下呢啲咩101日啊，係咪咁樣啦？咁呢支本身有100K啊，都留意下佢啊。咁你一開波裂口跳出嚟，係嘛？都唔使講咁多啦，係咪先？係咪？咁你又會如果你睇頭15分鐘咧，佢已經飛咗出去啦，係咪先？咁你能夠做嘅嘢就係一係就照追咯，係咪？但係呢個風險太大。係咪？一係就一開始係咁衝緊上去嘅時候，你都追啦，係咪？理論上追得到嘅。OK，好啦，咁如果你冇追，咁就會係咪？可能你會揀呢啲啦，係咪？大成交啊，其實兩支都係啦，係咪？首先11K 啊，跟住9K 啊咁樣啦，你連續打兩支，咁你黐埋嘅，你已經唔使諗啦，係嘛？就已經一定係咁樣睇嘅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追唔到嘅，你勉勉強強上次都教咗你啦，係咪？即係呢啲咁嘅手底區啊，冇所謂嘅，你即係低能嘅啫嘛。你一係呢度搏得住，一係就係嘛，一係就呢度搏得住嘅啫，係咪？咁你自己揀咯，兩注輸唔死你嘅，你一買咁樣有排飛係嘛，即係咁樣。OK，即係連佢第一下都唔打 box 已經追得啦，不過第一日冇尾盤，所以即橫係嘛，咁亦都係啦，咪成個 box 咁出晒嚟。係咪咁樣咯？咁醒水喺呢度買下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有同學仔咁做啦，咁我就冇玩到嘅星期一，我以為冇盤，原來冇尾盤嘅，咁所以我就冇做呢下啦。咁去到第二日啦，第二日一路行嘅時候，OK，總之去到星期二啦，星期日直頭 miss 咗啦，星期一直頭冇玩。咁去到星期二嘅時候就呢度啦，冇錯啦，9點鐘咁啊，你又見到又係呢啲咁嘅衰嘢啦，係咪？總之又係整個 box 咁啦，賣飛佛係嘛？咁雖然佢本身唔係好靚仔，咁首先啦，佢都係個大成交嘅自身嘅底部啦，一路都唔穿啦，係咪？開頭我仲諗即係寫俾同學仔嘅時候，都叫佢揀翻啲33啊呢啲位啦，係咪？咁你都係太高啊嘛。咁啊後尾諗下唔係啦，真係。其實你一跳過呢支82K 啊，係咪先？你諗下佢本身上個禮拜我都話佢古靈精怪喎，核突突奇奇怪怪咁啊嘛，即係呢度啊，我咪話佢整兩個頂啊，跟住呢度又先整個 box 啊，跟住落下，最後係咪一嘢 hit 翻落去嗰啲底部啊，跟住又即刻縮翻上嚟啦，係咪？咁你既然你跳得出嚟，咁啊跳啦，係咪先算啦？咁我再睇埋4小時係咪先？即係衰極啊！可能你嚟到呢啲啊54啊，可能已經係嘛，已經唔會再落啦，係咪？咁呢啲其實都戇居嘅前頂嚟嘅啫嘛。佢呢個藍點就話俾你知破前頂啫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呢 OK 啦嚇，諗下咁啊，總之有嘢俾我打升嘅我都照打啦，我冇追嘅只係好啦。咁啊，最後就係咁樣啦。OK，咁你日線圖冇得睇，因為佢2日變1日嚟嘅呢度。我諗最後就又係啦，咁打個難為 box 咁，15分鐘對30分鐘。首先佢係大成交，我先會留意佢啦，係咪2K58咁啦？OK，咁啊15對30啦，又係，即係有時策略啲嘢，哇變就變㗎，係咪先？本身都仲諗住沽下，咁你跳上嚟咁啊跳啦，係咪？跳親都發癲嘅而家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啊打 box 啦，咁趌出嚟啊，唔使諗啦，揸啦，完係嘛？其實佢嚟到本身呢度都仲有一個嘅，呢個都係嘅，所以呢15啦，即係冇玩嘅理由，不過後尾睇翻啦，咁樣啦，都係一個15對30
好靚嘅 box 嚟嘅，所以嗰一日係完全一樣嘅兩個嘢。所以你發現佢星期一啊玩嚟玩去都係話你要中間位咯，死人頭咁卜住。OK， 咁呢度就打翻 box 啦。咁啊總之慢嘢你嚟到呢度突破咯。OK， 你都可以買噶啦。OK， 就係咁咯。咁啊最後呢壇嘢咧嚇，不過呢個唔知有冇喺度講過啦，係咪先？OK，呢度唔知有冇講啦嚇。即係佢由佢一飛出去開始咧，咁我已經知佢頂喺邊啦。有冇咁神奇啊？也有嘅。首先第一個啦，最後呢支嘅100K 啦，係咪？首先 OK， 我仲想講其實呢度都聰明，都係幾變態嘅。睇下先，我睇翻先，呢度係好多勁嘢擺埋一齊，我睇翻先。首先呢個本身已經係勁嘢嚟，我想講成粒，上次有冇講啊？周仲日嚟啊，呢個好似有講嘅，爭少少喎。個日喺呢度嚟啦，係咪？即係如果佢咁大粒嘢嚟講咧，其實呢啲信號好難做噶嘛。你首先要知道係嘛，咁佢成個禮拜喺度 hea，咁啊有機會做呢啲嘢出嚟咯。所以本身佢已經勁，我諗就算呢個唔勁，係嘛？就算呢個唔勁唔重要，就算呢個唔勁，咁啊都仲有呢度，好離譜喎！就係佢嗰日突然間又坐翻上嚟啦，係咪？咁啊又撞死啊，係咪？所以咧呢度上次都冇講，冇留意，係咪？佢唔單止係100K 啦，仲日日撞死啦，咁其實呢度好勁啦。咁你咁樣跳出去，你唔好玩啦。咁你突破啦，係咪先？咁你諗下佢第一棍仲要係嘛？即係你唔追笨嗰啲 friend 嚟，真係你第一棍已經開到冇影咁就係你，仲要喺呢度開，你諗下幾弱智係咪先？話到明明知我升硬咁就係係咪先？OK， 咁睇你自己點追啦。OK， 咁最後星期二就開始喺呢度買翻佢啦。星期一直頭冇玩喎，冇錯，係冇玩黃金，去咗飲酒。好咁啊，然之後就飛，係啦，嘅呢壇嘢啦。總之最後結局就係暫時嘅結局啦，係咪？啊，仲有啲中途站嘅，中途站就係之前講嘅係嘛？呢啲啊，好似都有講過嘅，呢啲實有講過啦，係咪？啲日線圖嘅最大成交啊，嗰啲咩1:1啊，甚至就係呢度轟咗你嚇，轟咗你200幾啊嘛，咁你呢度仲要咁樣跳出去，咁你就升硬㗎啦。咁首先第一個就會留意呢啲啦，係咪？1:1、1:2啊，1:3咁啦，係咪？都仲望下呢啲啦，不過呢個已經 out 咗啦。咁啊，第二 round 你就留意下會唔會玩到周線圖啊？係咪？咁你發現有啲70幾俾你玩下啦，咁去到都有嘅。琴日嚟到呢位都仲有啦，臨收市嘅時候都仲有得俾你玩啦，20蚊到啦。OK， 好啦，今日一開就今日有啲老貓少數啦，即係我自己本身都係諗住睇跌嘅，不過最後都冇問題，我最後都係估爆佢。咁就今日嚟到呢度又係啦，7點鐘咪又整個 box 啦，又係嗰啲15對30分鐘嘅 box 啦，咁啊升咗上去咪咁咯，係咪？呢度非常簡單啦，係咪？咁啊就係咁咯，所以頭先一落翻嚟嘅就係變態，都係突破回測嚟呢個。OK， 所以啊，依家就唔知咩料啦，總之可能都會繼續飛咁樣啦。我睇下先，就嚟到我啲沽貨位啊，真係黐線。睇下先，依家18.40，都係等佢收市啦，5點幾。其實40可以喐佢嘅，算我照做咗先。40可以喐佢，40之後就65啦。OK， 跟住前頂呢個送埋俾你，40呢個麻麻地嘅啫，不過都因為佢而家行得太過癲，等我 set 埋個指射先，48
求其4，而家36，41啦，而家俾5蚊佢，咁樣啦。好，然後就呢張單冇乜特別嘅，純粹都係呢啲啦。不過佢而家都仲未收實，都係呢啲嘢嘅啫。OK，啲黃藍點啊，4小時啊，未收實就有啲麻煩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頭先我都睇呢度，係嘛？即係呢啲位啊，呢啲位。咁你頭先開十字星，佢一嘢飛落嚟啊嘛，好變態啊嘛。咁你呢啲過晒啦，呢啲係嘛？呢啲都唔揀啦，你揀翻日線圖嗰個嚇黃點。咁如果都唔得嘅話，咁你知啦，又係打頂係嘛？都係咁嘅啫，所以求其擺低5蚊試一試佢，仲夾。咁啊冇計啊！如果佢夾到6點就嚇 OK，唔緊要，呢個位頭先我睇定咗嘅。咁啊，然後就我嚟翻呢度，仲有呢啲啦，係咪？即係而家你去睇，咪成段浪啊，頂底啊，係嘛？咪40咯。即係而家呢啲位，我覺得可以一講過啦，係咪？總之成段浪你回翻60就可以 action 啦，咁啊擺低5蚊 OK。唔知贏定輸啊！即係我都係嗰句，我都唔係無敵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就仲有啲咩啊？呢度真係好玩，係嘛？當佢飛咗出去嘅時候啦，由於呢度太勁啦，又咩周撞又撞死，又過100K 咁嘅嘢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所以啦嚇，最後一飛出去嘅時候，即刻睇呢啲得㗎啦。你肯定行過4嘅，唔使諗。咁我已經睇咗1關、2關、3關，最後點解我直接會揀到881呢？我哋同啲同學仔咁講，應該直飛4881。因為你仲可以睇下之前嗰啲啦。首先啦，呢度係咪好變態咁樣？一日係嘛，一夜跌200幾喎，呢度係嘛？一日跌200幾喎，呢啲係嘛？咁你仲可以攞翻啲 wave 嚟睇，好過癮。咁你又跌得250，你自不然又會升到250啦。呢個真係定落嚟啊！你唔好唔信係嘛？即係等於呢啲啊。呢度譬如呢度係咪319咯？咁你跌到呢度啦，呢度都好多噶嘛。係咪2970啊嘛？係咪呢個幾舊啦？你真係咁樣睇啊！佢真係行俾你啊，唔係講笑。你跌幾多佢俾翻幾多你喎？呢個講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再睇埋呢啲啦，係咪先？橫掂都黐線，係咪先？預咗佢黐線，其實呢壇嘢。咁上次跌250啊，咁升到250一笨係咪先？883你睇幾邪惡係咪先？所以我已經預咗佢會直達呢度嘅，其實黐鬼線，所以佢係咁開上嚟就爽皮啊，都唔止咁多喎，係嘛？仲有呢段咧，唔爭再睇埋佢啦，係咪？得啖笑又好，玩下又好，係咪先？894，咁你睇翻佢頭先鏟到上嚟嘅時候，佢就啱啱停喺中間啦，係咪？881、884啊，990幾嘅中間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唔好客氣啊，真係正啊！第2次回測都仲有俾你，咁樣咯，所以都靚仔，都正啊，正唔晒嘅。老實講，即係最衰我就做咗瞓醒，如果我一路沽緊佢嘅，我瞓醒嘅時候大概呢啲位置，跟住喺度手吹咁啊，搞陣，結果就結果臨尾嗰下食唔到啦。呢度我又再加單沽，呢啲都唔係好難嘅啫，呢啲都係嗰啲。首先，如果你低能少少嘅，你係咪10幾 K 手底咪買下升咯，係咪？跟住呢啲又係啦，10幾 K 手底，不過呢支就難買啲，因為你買嘅時候已經即係呢個手㗎啦嘛，手完之後夾咗上嚟，呢啲仲係實體嚟㗎嘛。咁所以呢啲你一係照崩咁啊，擺翻低2-3蚊啦，即係總之守翻呢啲位啦。一係你等佢回測去翻藍點都仲有，你唔好話見到總之咁樣啦，虛線睇到啦。都仲有支洋竹仔俾你嘅，有10蚊嘅，有黐孖筋嘅嗰啲。好啦，最後突然間9唔搭8咁啊，3點幾堆落嚟，係咪都係手底？咁啊呢啲你自己睇啦，係咪呢個就難捉啲啦？手底你撳咗入去，有機會俾佢縮咗啦。我就冇買到嘅，其實係既然上面嗰啲共鳴咁靚，都係沽佢啦。係咪？你見我頭先都係40蚊啦，繼續沽下先啦。就係咁啦，而家我打。都係咁諗，OK。總之如果佢再飛出去就雙頂你打多次啦。總之呢度都有啲嘢喺度，呢個就唔教你啦。雙頂你可以打多次，OK。咁啊總之係變態到嘅第一個 box 突破回測咁樣，真係癲到離題譜。咁而家都係60咯，OK。要回就應該回㗎啦，唔回嘅話就冇計啦，真係
OK，咁呢啲50幾嗰啲點估啊？其實都冇乜特別嘅啫。其實即係調翻轉啫，你手底你買升，手底買升係嘛？手底買升咁咪調翻轉咯。如果我唔買升咧，我咪啲藍點我估佢咯，藍點估佢咯。跟住之後就變咗係呢支嘅大成交啦，呢支嘅突破佢啦，突破啦，回測啦。咁你頭先試咗呢啲㗎啦，試咗黃，咪試咗藍點，慢慢推低佢咯，跟住試啲黃啊，甚至乎係低少少啦。當時點解揀呢個咧？因為好鬼死變態，因為當時我睇呢度啊，呢度拉落嚟呢度咯，又係有啲5、6成嘅位置咯。OK，咁樣咯。OK。後尾呢下仲靚，不過反而呢下我又唔中意做第二次啊嘛，講過啦，即係呢度已經其實人哋呢度咪懟咗落去咯，咁你再上嚟我就唔會估第二次啦，通常咁就但係呢下就堅咯，咁樣咯。OK，咁啊完場啦。OK，咁啊黃金暫時係咁啦，希望佢真係見底啦，即係如果頭先你見到係嘛，全部嗰啲大嘅1比1全部喺晒呢度嘅時候，希望佢收皮啦。咁如果佢唔收皮嘅話，送多個俾你啦。如果真係繼續發癲嘅話，咁啊每次都係發癲噶啦，癲到無論我諗住1月都開陰燭，點不知都係樣。唔知啊，嗱1月22啊，最後嗰個禮拜會唔會一夜開翻實嗱？你睇而家呢件事係好邪惡㗎。你諗下啲大成交放到1比3咧，盡㗎啦。如果佢要回嘅話，翻嚟呢度咯。即係最壞打算，你諗下呢啲做裂口夾佢出去喎，即係擺明做你喎呢下係咪先？如果佢要翻嚟嘅話，其實可以食晒嘅。頭先都勉強都落到嚟呢一層啦，係咪？都仲俾佢搞到係嘛？我啊覺得呢啲都係 fake 㗎啦，老老實實真係唔係講笑。咁如果佢真係都仲有得飛咁點啊？整多個靚嘢俾你啊！不過都應該講過。仲有個月線圖未行，月線圖嘅大成交，仲有個月線嘅1比1啦，畫埋出嚟啦。咁呢個你都可以自己 app 下啦，有咗都係自己眯埋隻眼估呢個咩嚟？等先，太亂啦！而家呢度，唉，推咗半先，咁又搞掂啦，係咪先？幾咁簡單啊！推個打和先啦，冇咁多。得個4蚊又咁少，咁少推唔推好咧？唔係啊，呢啲分分鐘坐翻幾百落去啊，唔係講笑。所以都係推啦，當我傻咁咩？黐線。睇下先，37蚊沽，咁啊推打和就推打和，大不了瞓醒再嚟啦。你又唔知佢瞓醒第一棍可以兜嘢，有裂口啊嘛，係嘛？5點半啊，唔好同佢癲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其實應該食鬼咗佢嘅，又或者發癲啲咯，你打翻張升咯，鎖佢衝。唉，算啦，好啦，咁啊，然後總之送到個靚位俾你，就係月線圖1比1啦，冇問啦呢啲。佢夠膽行，你夠膽做啊，都係嗰句。睇下先，好似畫極都畫唔啱。月線圖最大成交係啦，冇錯。我全部俾晒你嘅得。呢個係咩啊？4953 OK，咁我留意下咯，我自己。有嘅眯埋眼咁啦，冇問點解嘅。OK。其實呢件事呢，最後啦，如果唔知你信唔信啦，我自己係咁咯，FF 嘅啫，冇話一定嘅。如果呢支嘢大成交，佢向上，頭先中嗰個咩953、4953係咪？咁即係向上1比1啦，係咪？大成交向上1比1啦。最後如果你諗下佢翻自身嘅時候，佢會去邊啊？唔係我成日講嘅3800咯，係咪？咁我覺得成件事又好靚仔添。呢個 exactly 就係咩啊？我成日講連線圖嗰個黃藍點嚟。你諗下，我唔知呢件事會發生啦嚇。你自己 FF 下係咪？FF 或者我唔會知嘅。總之你真係想再買升嘅時候，即係而家你買其實好笨嘅。你就算升幾多，你都坐唔耐啦。老老實實，得閒又作你100，得閒又作你200咁啊，係咪先？所以就係咁啦。你睇下唔食糊幾戇居，又俾佢夾翻上去。好啦，唔緊要啦。咁我總之都係。都係教學嚟嘅啫。好，然之後，總之你望呢啲咯，真係要做咁啊！即係呢個只係即係合理啲，其實唔知㗎，都係可能今年唔會，下年先會，又唔定。總之遲早都會翻嚟啦。你問我就 OK。
總之呢壇嘢有冇可能佢趌佢1比1就翻嚟㗎啦，即係咁啦。呢個你 FF 下啦，即係你再想買黃金啊，又想長線嗰啲，你只係得呢啲嘅就老老實實啊，一係3800，一係3300咁，鬼知啊！呢度難諗啲啊，即係如果佢啊嗰啲影線嗰啲啊，你就好難搞啊！就俾咗呢啲你哋咪慢 all in 啦，即係咁講。好啦，咁啊黃金就講完啦，係咁多。要沽就沽啊，都係嗰句。唔沽啊，瞓醒覺睇下咩料。咁啊，如果再呢個位失手都冇㗎啦，呢個位失手佢又要 V 㗎啦，即係咁你啊跌埋深水睇喎嚇，頭冇衝多一嚿咯，9.5咯，呢個 last call 嚟到呢度，好戇居添，應該打咗個止賺咁樣，0蚊，即係咁啦嚇。呢啲唔使打啊！你見到啲中晒啊，啲呢度肥落去啊嘛，你過埋呢個位根本上就又係 V。咁啊，總之前頂試多次啦。呢個冇乜懸念嘅，純粹明啦。手頂喎，上多次嚟都係沽噶啦。都係嗰樣嘢，博士就冇啦。OK，冇，就係咁咯。我戇居咁樣，啱啱俾佢打咗張單。好，咁我歷時就冇乜嘢，都係高估啦，揸你都戇居嘅老實實。好，然之後就到美金啊，上次都講下咁啊。喂，其實我又唔明佢點解隻美金都起翻少少啊。雖然佢呢度懟落嚟黃金咪死咯，咁你而家又係啦，佢從來冇變嘅，都係嗰個周作人係嘛？突破回測升，回測升，回測升，回食加突破，一翻嚟再升，入翻嚟都係升啊，大佬。咁你隻金啊係都唔冧，嗰啲低能嘅啫。呢個題外話啦。咁歷史啊，歷時就恒指先啦。恒指啊減減地，但係都開腳持有嘅。我自己就呢度有注嘅。呢個之前講過啦。咁本身嚟到呢度就有少暗湧噶啦。OK，就係呢啲位同呢啲位我都有買過嘅，講過晒啦，呢啲係嘛？講嚟講去咪就係嗰個日撞4嘅頭頂啊，係咪？再落呢度就屈機啊！呢個講咗無數咁多次，都唔再講啦，係咪？佢硬係掃唔到落底咁啊先，咁啊冇理佢啦。總之都呢啲位全部踢過晒。咁啊頭先嚟到呢度嘅時候，咁啊減減地嘅，就佢一開支入足來，咁你又唔使玩嘅。咁啊 so far 都仲上得翻嚟啦，又騎得翻嗰個咩啊26,585啦，即係成支大陰燭幾1比1嚟啊呢度。OK，呢個都未聽過，聽下啦，聽過當溫習啊，咁樣咯，係嘛？咁其實趌咗好多次，不過趌幾都趌唔到啫。總之永遠佢就係呢啲位呢度，繼續搏佢啦。總之周仲仁喺呢度，又係嗰句你唔知佢邊下先係真係出嘅。咁總之你要買最靚嘅話，一定係呢啲底部嚟。咁咪唔翻嚟，你都焗住啦，中間啊，咁啊呢啲慢慢推出去咯，都係咁。總之再一嘢作翻入嚟，你又唔使玩啦。佢最後我覺得佢都會掃嘅，即係你問我覺得冇咁快，都係嗰句。不過唔知啦，可能佢真係出一下先再落又唔定，呢啲又唔知啊。總之繼續持有啦，我自己就佢一日唔入翻嚟個 box 都唔使驚佢住嘅。咁呢啲係減減地啦，入完唔入之間咁，但係都仲有個 W 喺度啦，係嘛？所以出得翻去就 OK 啦，即係再打穿呢啲位就唔使諗，咁啊又使過。咁其次係咁啦，咁最正嘅加密貨幣啦，係咪先？仲有隻油啊嘛，油上次都有講過啦，係嘛？都 OK 都 OK，都係繼續呢個爛鬼區間係嘛？上次都係叫你位買啊，上次講嘅時候咪兩邊穿少少啊，咁總之上次講應該都已經行到你呢啲，都係呢啲區間啦，係嘛？咁你都係博士頂一次咯，博士第一次咯，呢個唔使再講啦。總之等得嘅，等多次博士第咯。不過呢度佢咁樣即係填晒窿窿咁樣，其實實正噶啦。理論上佢可以唔再作落嚟。OK，咁如果你熬底少少咧，咁你就過咗61呢個位再買啦。OK，打穿呢個位買啦。因為呢支都係博士嚟嘅，綠色嘅支勁嘢啊，因為411啦。OK， 十字星破到嘅高，破唔到嘅就破唔到嘅 BK 咯。
好 next 最後就係、講下呢只啊，係嘛銀啊，係嘛最近我自己還完呢張圖啊，大成交1:1啊，95啊中咗啊，咁啊會唔會同黃金一齊啊收皮啊？呢個 FF 啦，不過去到高位都仲有啲好癲嘅日撞4喺度，呢啲係日啦4啊，呢度突然間轟一下，呢啲一定好嘢啦。咁所以就 no comment 啊，真係 no comment。咁你可以喺呢啲可以嘅話，你咪呢啲位做下，但係 box 底又唔使講啦，一定要做啦，係咪？咁佢都叫有突破過，不過核突啲啦。呢啲位88.4啊，box 底啊，有興趣就買下啦。OK，呢兩個，咁最後就梗係最正嘅加密貨幣啦，係咪？上次講完之後啊，哇！9011正講過啦，呢個係咪又係嗰句啦？講咗，睇你有冇淆底啊？係咪？上次嚟到呢度，我話俾你知淆底啦，因為老監係嘛，因為打咗 box 之後出又出唔到喺隻中間，咁你一係就對升，一係對跌嘅啫，你中間係咪先？廢話啦，成個 box 你喺中間，呢啲係冇得估嘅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自己 FF 嘅，梗係係嘛，有個 wave 好靚咁啊，梗係呢度梗係買升係嘛，呢個嚟 FF 嘅啫，佢可以變翻橫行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理論上佢總之呢度唔升佢就變翻橫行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就算佢升咗出去都可以落翻嚟㗎啦嘛，幾乞人憎係咪先？好啦，咁總之呢個係周線級嘅 box 啦，我上次講過啦，咁亦都係十字星啦。總之上次停喺中間呢個位呢，就好尷尬嘅你一係就打啲大陽燭出去，勁大嗰啲咧，起碼去到上次講去到10.200啦嘛，係咪？既然而家出邊 YouTuber 全部都咁講啦，係咪先？一講就可以陰燭啊，幾邪惡係咪先？好啦，咁所以所以上次個位我話俾你知我就選擇走啦，咁總之留翻以太幣算啦，搏啲唔搏啲啦，咁最後都講咗俾大家聽要搏咩位嗨埋俾你啦，係咪？就係佢上年個死人頭底啦，87648啦，係咪？咁你睇下佢最後做咗啲咩出嚟？87648啦，大佬係咪先？好啦，你話喂有少少穿係咁噶啦，咁自己搞掂啦，係咪先？最後嘅你睇呢1分鐘啦，你就知咩料噶啦，好鬼靚我想講。係咪？你睇下一路行都冇大成交嘅，係咪先？懟到落嚟咁你低位大成交，你冇理佢幾大啊？係咪？咁你至少話俾你知呢個位佢關注啦，咁你都 buy 啦，係嘛？咁推盤啦自己係嘛？哇！突然間跌落嚟咁點啊？係咪？又係嗰咩嘢？係嘛？咁真係皇天恩賜啦，快啲買啦1:1啦，高係咪？唔敢買你咪等佢踩翻上嚟再買咯。OK，幾靚啊，黐孖筋！兜嘢又咁開翻上去而家個個都話睇佢熊市啦。如果你聽日後日佢一開支陰燭又唔做，一開支又做，其實一過翻呢個位啦，我話俾你知佢係唔會翻嚟。即係當然啦，最後如果佢都係 PK 嘅話就冇得講啦，係咪？總之講一講過，睇你敢唔敢佢買嘅。咁如果佢最後都係選擇呢度都係阻力嘅都係一半嗰個位啦，冇變。佢再轉翻落嚟嘅話，係咪？咁冇啦，跌埋心水等我上次俾你哋嗰啲咩1:1、1:2、1:3啦，OK。咁係咁多，唉，咁搞掂啦。咁最後睇多次隻黃金，仲有冇機會俾我估多次啦？39分好邪惡。咁要 action 即係 action，或者等到佢7點鐘開市就再 action 啦，OK。咁總之40頭先講咗啦。再升都冇咩搞噶，老老實實。再升你都係揀翻個藍點啲4小時咁樣咯。係你呢啲都手晒頂啦，講真係嘛？不過呢下我覺得佢仲夾到都話算係咁即係都扮晒死，唔係可能聽日滴滴仔啊！今次可能真係大英戰啦。嗱，你記住，鑊都唔死，緊有一波係最後緊有一波係堅㗎啦。講真係咪先？你睇下呢個禮拜衝呢啲都好離譜啦，係咪先？講真，你上次460幾咁今日先星期4啫嘛，係咪先？已經係有2嚿幾咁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越嚟越接近死亡啦。總之最後嗰個位置就係頭先俾咗你我自己睇翻935，
9.5幾啊，唔記得9.5幾啦。OK，咁係咁多啦嚇，咁收工。